我叫咗你㗎啦。真係漏咗嘢？漏咗啲。漏咗條嘢，插電算啦，呢一條。好重要嘅呢條 USB 插 iPhone 啊！我其他都係 Type C。我已經 ready 好㗎啦。而家係都係同我講，我喺度講。唉，後邊有啲阿嬸執啦，佢哋再買錢。而家又嚟，你有冇名喺上邊㗎？有啊。成層樓得我哋住，樓下又冇人住。做咩咁嘅表情？成層樓得你住，唔怪咁大咯。有冇第二間？有冇人？即係冇人住啫，依家。裝修點解好似咁？ Thank you。可能要你發多次個酒店名啊！哦，掉咗有啊！唔係嗰個酒樓食飯嗰度叫做哎呀，一口鮮海鮮魚角。你會唔會發個定位俾我好啲咧？send 條 link 俾我。send 咗。海鮮魚港。send 咗啦。廣東省汕尾226 K 冇錯。就係呢個啦。嗯。收到。3小時。Hello。哦，OK， 收到。唔行呢個深中通道噶啦噃。冇所謂啦。咁啊，你哋陣間如果邊度需要休息停車嗰陣咧，你就照停啦。咁啊，我就喺後邊，我哋差唔多時間就翻個時間喺中途需要 meet up 先 meet up。如果唔係就喺嗰度見。係啦，咁啊，你行住先啦。我都會去屙尿㗎啦。好多你。屙尿㗎。得啦。係咯。OK，好啦，陣間見啦，拜拜。哎呀，唔夠長喎。小姨提醒你，记得带手机哦。哇，條線唔夠長啊！啱啱好夠咋。而家錄緊啊！原來好多充電位嘅喎，呢度有。係啊，有南方電網同埋有中國石化。中國石化。你踩上翻啊？我拍到佢隔離咯。隔離都係有一架華為喎。同我一樣咯。試下。點啫嘛？解渴。唔使住。thank you。唔使住就冇㗎嘞喎。凍㗎。可以去廁所。係啊。幾甜喎？我講我哋兩個啊。咩啊？買箱水啊佢。哦。買一箱啊？口鮮。哇，都幾大間嘅喎，原來。你喺我面前我就唔客氣啦。呢隻叫咩嘢？呢隻水到咁埋嘅咩？古佬啊！多啲啊嘛。大虎佬呢隻叫自己攞啊！自己攞，好難啊個 game。自己攞咯。冇完啦。 camera face 咧 ，camera face。有冇嘢點㗎？ camera face 啊，唔係猥瑣 face 啊。天珠山嘅呢啲。咁開幾咁食啦不如。係，唔俾你影啊！我決定食。係咪第一次？係咪第一次一齊旅行啊？係啊，平時好少見㗎，我哋。少見。食飯都唔會一齊食啊？咁點解會出嚟旅行？平時好少見，唔係通常坐喺附近啊，好多聯絡啊，先至約出嚟旅行嘅咩？我第一少見，咪出嚟見下咯。咁樣嘅。哦。你買豆腐嚟㗎？咩啊？玉子嗰啲 friend。玉子豆腐。玉子豆腐咯。係啊。好唔好食啊？有冇苦味啊？冇事，佢撩走咗，鮮味。八灼㗎，唔係鹽焗啊？咁真係要嘢點㗎係嘛？唔係夠味喎，即係佢個魚味咧，好有屎味。你試下。我應該要食埋個尾喎。我梗係唔食個尾啦。我冇食過尾，所以我覺得話。河馬通大路，好嘢，好句好句。
條條羅馬通古堡啊！繼續努力啦，咁樣一個唔做好嘢嘅壞人，好事嘅咩話？我唔記得咗講乜。一個唔做好事嘅好人，就唔代表佢係壞人啊嘛。一個唔做好事嘅好人，唔代表佢係壞人。好深啊！哇，好痛啊隻腳。好似係你講喎我上次。知啊，但係我而家唔識演繹翻出嚟咯。好痛啊！膝頭哥。冇時間做壞事嘅好人，冇時間做好事嘅壞人。做夜班，冇時間做好事嘅壞人。好複雜啊！呢單嘢。嗱，前邊嗰座就喺呢度嘅 attraction 啦。呢個就係叫做古堡咯。應該係一個廢棄咗嘅燈塔，我相信。各位遊客居住呢度如果冇人應該都幾靚嘅，為了你的人身但係人太多啦依家。不要隨意攀爬到危險區。酒店大堂喺1樓，而家唔係1樓咩？酒店啊？咩啊？你好，入住在這裡辦嗎？啊，是的，你好。我們有幾個房間，3個房間是吧？係啊，哇，好香，我聞到陣味。咁細嘅啲，好逼咁喎。889以內晚餐供應，歡迎到店取貨。左穿右插。係啊。睇車啊！睇車啊！Navigator， 你要負責導航喎，幫我去永記小食店。永記小食店。嗯。得唔得啊？我俾個電話你係，你揸咗我電話。啊，冇問題啊。變咗都唔使負責。冇問題。你仲要負責打傘。喂，坐後排都唔係咁易。雨嘅。係咯。陣雨。嗰個出發嘅時候。使唔使坐？使唔使等一等佢停一停先行啊？又話4點落嘅。呢啲嘢唔會咁準㗎啦。點解有啲咁靚嘅車嘅？死人㗎！頭先嗰個女人㗎。哦，係咩？開始，啱啱開始錄。Hello。係咩？真係頭先嗰個姐姐話，如果要買嘢就喺呢度買喎。買咩啊？糯米卷。頭先嗰個人話好出名啊嘛。3點5元。要佢幫我哋切開嘅。糯米卷喎 ，apparently。挺好，在旁邊，後面可以來。哦。嗰隻唔知係咩嚟嘅咧，好似腐皮咁樣嘅物體。係咯，我都想知嗰隻。老闆，那個是什麼？啊，這個就糯米啦。啊，這是糯米卷啊。這個切好再好啦。哦，嗰個就係糯米卷啊。啊？呢個就係炸咗之後就用。我諗係咯。呢個係咯。好似買4嚿。3個半就要8個人分，想點啊你哋？係啦。3個半乜講？3個半梗係8個人分㗎啦。咪影緊嘢㗎？係啊。即刻面口好多。係我哋兩個。梗係啦。好熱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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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攞啦攞啦！哇出！快攞快攞！佢哋攞少。你攞一嚿啦，你攞一嚿。可以成個袋啊嘛。
你哋食過先，你哋食過先。我唔食啦，我食咗先，有剩先至。佢哋唔食喎。點解啊？佢哋又唔好意思啊！佢哋使唔好意思係，睇下你好唔好食先。我驚我今晚我覺得好食喎。自己再買。有冇抹？係啊，好熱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幾好食。呢一個好唔好飲？好飲喎，同埋嗰個。好飲過。佢有少少。你竟然咁樣嚟 compare？同埋完全冇落糖。其實你應該試下，嗰隻味好特別㗎。佢唔係，佢有少少澀澀地，就同其他嘢唔同味。你買啲試下啦。澀地我就已經唔係好食。係咯，我都覺得。唔怪得知你話好飲喎，尋日。少似咩咧？苦瓜。唔係。最憎好特別嘅。有少少似話梅嗰啲 feel。哦。咁等行多陣。係啦。再睇。如果有其他好飲嘅嘢飲，我就買。如果冇其他好。呢度喜茶去深圳飲，深圳飲啊！好勁喎！我哋8個人1盤都夠啦。好犀利喎！不用帶，不用帶。我們現吃。計翻錢喎。哦，得啦。呢個係我的嗎？影相。大家影咗相。Thank you。點解佢呢啲咩咁細粒嘅？半號。蓮霧咯。蓮霧啊？蓮霧咩？仲有嘅入邊嗰度仲有。喂，你兩個你咪影張相。有冇8支簽啊？你埋佢一齊加住。你出嚟啊！咁係咪影埋背景？交通哇！呢個雞糊靈真係。做咩啊？呢度係咪好老婆嚟啊？冇手，冇手。歐雲又去邊啊？你要知道呢兩個。知道你。我餵你啊！嚟，唔好客氣啦，唔好客氣啦。單手咯，就一跌晒啊！得㗎啦，我隻手唔大，下啦。不如食個芒果先。即係嗰隻芒果嘛。芒果最吸引。Mango 啊！哦，都幾甜。你唔食冇啦？你食。我已經棄蟹啦。啊，你蟹咧？我棄蟹咗啦。抌落嚟啊！我俾翻個叔。俾翻個盒。俾翻個幫我掉。佢俾下一個用。你個樽係咪留翻啊？好衰。抌落嚟啊！哎呀，肯定係。入邊咯。幫我丟一下可以嗎？謝謝啊，好吃。不過你可以飲你嗰啲乜茶蜜茶，呢度有啲飲喎。奶茶。喂，同喜茶差唔多嘅啫嘛。唔係啊，佢驚佢兩間。我好驚。你而家有冇感覺啊？咦，盲盒喎呢度係喂。我連公司證都仲喺度，我依家好驚。我頭先就係摸下你件衫，摸到類似公司證嘅卡，我先問你攞唔攞埋件衫，唔見咗就好麻煩。咩先㗎啦？你睇下好笑啊！嚟啊！係啊！哇，好高啊你！鴨屎香檸茶。我係檸檬茶。利和朝陽。好嘅。唔係喎，你頭正常堂，正常堂哦，係。吹下先。咁啊齊啦喎係嘛？係啦，行得啦。4支簽。你冇啊？我吹啊。哦 ，OK。係咪想食啊？你係咪想食啊？你又唔想食？我食唔落啊！我講佢哋試啫。隻貓仔咧？貓仔捐咗入去啦。8蚊啊！10蚊加濃湯，10蚊啊！好，10蚊好正，正葱，食芫茜啊！點
影過咩啊？教我頭先走吉個頭埋去影埋我。哦。我翻屋企可能媽媽問：呢個大嬸係邊個嚟㗎？靚女啊！行過啦喎，唔好做喎。高嘅。哎呀，我把掉了。甲骨文是最古代的。酥皮腐魚餅。我喺度好多煎煎炸炸嘅嘢啫，我覺得。使唔使等佢哋喺度？等一等佢哋啊！我驚佢哋唔識路啊！我都睇唔到啊！等。有啊，而家你咪紅燈緊咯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咩咁弱味嘅？變翻條大馬路就轉右，就應該到咗啦。好的。哦 ，OK。呢個車燒後踩啦 ，Debbie Lam， 你俾佢自己一個啦，係喲。扭少少，右邊扭好少。扭。喂，陣間你自己，陣間我哋去食飯，你自己揸我車我老婆啊？唔使，唔好啦，唔好啦。轉彎。做咩啊？你想？我入口啦。唔得，唔怕前面啊！就去啦，怕唔怕？去。直接打橫入咗去。哦。唔係，是但啦。佢頭先係咪好多人排隊嗰度啊？咩海鮮？咁樣轉過左區方，我哋咁樣轉咗。佢哋要哦，你 U turn 咗。你見到嗰度人多？見到嗰度有個係啊，類似係粥啊、大排檔咁嘅，以為係嗰間。睇一睇，好彩你 send 咗出嚟。
點解你喺度嘅？啊，唔係走啦咩？呢啲叫咩？咩啊？呢啲叫冤家路窄。阿達尋日喺邊度啊？喺度。阿達都喺度。